嚟到開平啊，唉，掂個碌嘢，一嚟到執一把靚嘢啦，老嘅前劍，我哋開平啲兄弟關照，老前劍啊，靚嘢，銀幣，龍銀，漂流㗎，係，千八，千九，唔好講啦，唉，落相啊，難搞咧，銀幣俾你。師傅整下兩銀幣嚟。哦，今日帶埋阿王新過嚟玩。係啊，過嚟海平玩啊！順便係有個習慣嘅買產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嚟到係啊，幾時啊？就未買，快啲買過嚟啦！又買，唉，死我我馬喺我哋賣打俾佢啊，200啊，200蚊要㗎啲。10萬等啊，得，俾我媽，俾翻我媽嚟啦。係啦，2080攞到以後，係啦，你俾面我媽咯。做咩啊？喂，執咗啦，嚟到開平都好。好啦，劉文啊，食飯，走啦。